我係細眼，我係 Chassie。終於2024年，終於到我飛啦！好，恭喜你啦！隔咗半年，你終於飛啊！你衝出香港啦！因為啱啱咧嗰次咧東京咧，其實係完全冇我份嘅，咁所以咧其實我都係半年冇放過假啦，咁所以今次咧終於就放假啦。咁今次我哋去邊咧？我哋今次去福岡。冇錯，福岡咧係我哋兩個都冇去過嘅地方嚟嘅，咁所以今次我哋都係會去8日7夜啦，咁就都會自駕遊嘅中間。係沿住九州自駕遊。咁我哋今次咧究竟係會搭咩航空咧？我哋搭香港航空，因為我哋飛嗰段期間咧，其實係夾咗佛誕嗰個禮拜嘅。佛誕咧係放星期3啦，咁即係我哋呢啲打工仔咧，其實攞4日假咧就可以放到8日啦，咁就少1日 AL 嘅。咁最主要嗰個價錢咧喺呢段 period 咧係仲平過其他廉航，我有比較過，同埋佢本身嗰張機票咧係包20kg 行李嘅。咁但係咧我咧因為驚買得多嘢，20kg 係其實有啲少嘅，咁所以我 extra 再加咗10kg。我預先咧就已經做咗 online check in， 但係佢唔好處嘅位咧就係 online check in 嗰陣時咧，如果係我哋以前 experience 喺搭國泰啊或者其他航空公司唔係廉航嘅話咧，48小時係可以咧自己揀位嘅，咁即係意思咧係我哋可以揀一齊坐啦。咁但係佢而家 online check in 嗰陣時咧，佢就係需要你俾錢揀位。如果唔係咧，佢個系統咧就會 assign 你去唔同嘅位置，就分開隔1-2個位坐啊，或者坐前後排。咁所以呢個就唔係幾好啦。同埋佢咧嗰個揀位咧，佢都有會劃分，因為我哋架係細機嚟嘅，係 Airbus 嚟嘅，咁佢就分2段嘅啫，分前面同後面。如果坐機前面嗰段嘅話咧，唔係揀 Premier Leg Room 嘅話咧，咁就會係120蚊。我哋揀嗰個位咧係最平個位，就係60蚊一個人嘅。因為你係唔係都要俾錢㗎啦，咁所以我直接揀埋回程嗰個位咧。咁就係一齊坐。咁嚟到咧，因為我哋 online check in 咗啦，咁我哋就做咗一個 self check in 嘅機啦。咁其實好好嘅，都會有 staff 咧去幫到你啦。如果你係冇做到 online check in，咁你就要排隊啦。同埋條隊咧都幾鬼長下嘅，我想講係。咁我哋做完嗰個 online check in 之後咧，我哋以為就要再排隊去 back drop 啦。但係點知咧，佢有一個嘅 self back drop 嘅 function 嘅而家係。咁你首先咧就要黐咗嗰張紙先啦。張紙咧就會分1同埋2兩個步驟嘅。記得搣咗1出嚟咧，後邊有個 receipt 咧就唔好抌啦，就留翻佢嘅。咁咧黐完之後咧就會去翻部機度啦。咁你擺上去啦，然後咧 face detection 你，咁你總之照到你嘅樣咧，佢 detect 到咧，咁跟住你就開始撳一啲你有冇啲危險物品啊之類唔帶咧上去嘅物品啦，然後咧撳晒 OK 之後咧，咁你就再嘟巴曲啦，然後咧佢就會 OK 自己撈，跟住就會 print 張 receipt 俾你啊。但係留意翻咧，因為咧我以為咧平時咧你哋睇幾多 kg 咧，你咪會睇咧嗰張台上面咪會有嘅，咁佢就冇嘅。佢其實咧就喺個 mon 咧嘅右下角有一睇，咁我就冇睇到，我都唔知我哋帶幾多 kg 上去。係啦，咁既然佢都冇有啲咩壓力嘅話，咁即係我哋每人都唔夠20kg 嘅，其實而家就咁，所以 OK 嘅。呢個係真係你要做咗online check in 咧，你先至可以做到嘅啫。如果唔係就要排隊啦。如果係要排隊嘅話，我諗我哋而家起碼要等多大半個鐘，我哋先入到嚟。咁啊，整體上都幾快手嘅，我覺得呢樣個體驗就幾唔錯嘅，我覺得係。今日係禮拜6嘅關係啦，所以機場係好多人飛。超級多。朝早嘅時間，我哋今日咧就係搭 HX640，咁就飛10點半嘅。好，咁我哋而家咧就去 launch 先，因為咧之前我哋一路都冇入過 launch，係點解咧？因為得小姐有嗰張 Every Miles 嘅卡啦，我就冇嘅。咁我而家咧終於申請到啦。喺香港機場呢度咧，主要有4個嘅 launch 嘅。咁有2個係近住1號閘口啦，咁一個近住35閘口，一個近住60號閘口嘅。咁有3個咧就係人人都入得嘅。另外有一個就係 premium 嘅，咁我就冇乜點留意佢係點樣先入得，因為咧佢成日都改嗰個requirement 嘅，咁所以大家就要睇下。咁我哋而家咧今次咧就去近住60嘅嗰一個嗰度，因為嗰個係最新啦，同埋我哋今次個閘口係202嘅，咁所以我哋而家咧就搭呢個無人車咧就過去60嗰一邊。好啦，我哋啱啱咧就搭咗個無人列車咧就過咗嚟，係啦，40至到80號嘅嗰個閘口嘅嗰個站啦，跟住你就會見到咧 launch 喺呢邊啦。咁佢係近住60號位嘅。咁其實咧，佢除咗我哋而家去嘅 launch 之外咧，其實佢仲有好多其他唔同嘅航空公司佢哋自己嘅 launch 啦。咁但係我哋今次咧拎住呢一個咧就係入翻我哋入到嘅 launch。你 Every Miles 咧係得唔係話好多選擇嘅，但係都有 launch 可以入去嘅，就係呢度啦，就係 Plaza Planetium 嘅 launch 呢一度咯。我哋而家咧其實就喺6樓啦，佢因為上一層咧就係 launch，咁其實你可以搭扶手電梯。我哋冇見到。我睇唔到原來係佢上一層，原來入 launch 都要排隊。係好多人咁啊！我哋216，而家去到176，我哋揾個位坐下啦，不如好唔好？呢度就係嗰個 launch 咯，估唔到喺呢度，但係要等。原來係咁，要排隊嘅原來。咁即係其實人都有好多人有呢張卡。咁即係唔係喎？呢一張
卡。係喎，同埋咁啊去 AE 嗰度應該會唔同啲喎，因為咧佢呢度仲有 AE 啦，咁應該最容易。哦，呢度就係 AE 係，哇 AE 係唔使排隊，所以點解啲人咧申請 AE 多啲5分鐘？哇！我想講勁快，我哋頭先咧係第一個，我哋頭先係215啦，我哋嚟到嘅時候係大概170幾啦個 number，即係大概40個 number 咧，我哋等咗10分鐘就有啦。咁我哋又嚟到呢一個嘅 lounge 啊，哇，其實都幾新淨喎。係喎，等等，我哋坐窗邊位可唔可以啊？嗱，就好似咧呢個圖飛咁樣。等等，呢個係應該比較新少少嘅啦，已經係我印象中。咁我哋咧就揀個靚啲嘅位先。呢度咧就係頭先入嚟嘅嗰個攞嘢食嘅地方，跟住出到嚟咧，仲有啲梳化坐，但係就望唔到飛機嗰度啦。咁我哋咧坐出邊啦，咁就可以咧望到飛機，但係咧佢 area 唔係好大，就我諗坐100人左右。咁跟住嘢食咧有啲咩咧？就好似平時食豪飛嘅早餐咁啊，就有麵包啦，跟住腸粉、炒麵、粟米，跟住炒蛋。有茄汁豆，我唔食嘅茄汁豆，然後就仲有啲糖啊、小食啊，有呢個粟米片喎，跟住就有部咖啡機啦，然後咧仲有汽水，跟住仲有啲沙律啊咁樣啦。我仲未見到我最想見到嘅嘢，點解咧？哦，有喎，佢係有酒飲嘅呢度，但係唔知使唔使錢啊？咁呢度有橙汁啦，跟住我見到佢有嘉士伯，唔知嘉士伯使唔使錢？我哋咧就攞咗個呢個魚蛋粉啦，跟住咧仲有嘉士伯。個杯好得意啊！啤酒咧其實係問佢就有㗎啦，佢見到眼望望，跟住我話啊，Is it available now？跟住人哋就斟俾我。OK 啦，但係我見佢後邊咧有其他酒嘅，咁但係我應該可以按 request 咁樣問嘅。係啦，佢整緊。因為咧我見咧啲人話係可以用個 app 嚟落單啦，咁但係我哋就冇搞其他嘢啦。咁我嚟到呢度見到咩我就食啲咩，但係嚟到要預翻少少時間排隊。頭先嚟到我見到好多人咧係好驚，我又要排好耐。點知咧佢不斷嗌咧，其實佢嗌咗10幾個 number 咧都冇人。但係咧你要記住喎，如果你張飛個號碼咧係嗌超過10個嘅話咧，你就要再重新攞飛再排隊。佢呢個 ticket 嗰度咧有個 QR code 嘅，咁你可以 scan 個 QR code 咧就可以知道係嗌到幾多號啦。我哋咧啱啱咧就去完個 launch，飲咗2杯酒，咁我哋2杯喎。咁我哋而家咧就搭咗呢個無人車啦，就嚟到咧200幾號嘅機師度。我哋今次咧係搭202號機師呢度咧去上機嘅，都好耐冇嚟過呢一邊啦。佢都有少少嘢食喎，好少啊，係啊，但係就比較少，同埋少人啲都幾清靜啦。咁頭先個 launch 咧就係近住60號機嗰度嘅，咁我覺得啦嚇。你話如果你真係有呢啲卡嘅話，1年可以入6次你入去嘅，我覺得 OK 嘅。嘢食啊唔係太多啦，但係最緊要咧佢係有免費啤酒飲，冇錯。跟住我就飲咗杯白酒咗。咁如果你係冇呢啲嘅 credit card 嘅話，咁你都可以入去嘅，但係就要俾錢。我唔記得咗個錢係幾多錢啦。咁我擺翻嗰個錢出嚟啦。咁但係你話俾錢入去嘅話咧，我就超級唔建議啦。係因為佢嘢食就唔係話好多選擇啦，雖然都好食嘅，但係嗰個其他即係撇除咗麵之外咧，其實我哋冇試其他嘢食。係。咁但係佢個樣唔係話好吸引。咁我哋而家咧準備上機啦。咁我哋10點半機啦，咁啊3個半鐘頭嘅飛機，咁就去直飛呢個福岡嗰邊。Let's go！我哋又嚟到福岡呢度啦，超快速！我想講準時上機，準時落機。係啦，咁我哋啱啱就真係3點鐘咧，就3點正。我想講係就啱啱好嚟到福岡咯。咁你搞埋 credit card 嘢咧，講真，而家3點7啫喎。我想講係勁快。我想講香港航空咧，我真係好耐冇搭過啦。佢架機咧其實又係比較舊少少嘅，就真係。咁個電視咧就冇嘢睇嘅，咁佢係有少少嘢咯，但係就唔係每個都睇到啦。所以就係好睇運氣啦，因為我嗰個咧係開唔到，師兄嗰個係開到，但就算佢開到都好咧，航空公司係冇 offer 到耳機俾你嘅，所以你就其實聽唔到任何嘢，所以就冇咩用。我啱啱又聽翻啲空姐講啦，咁其實佢哋咧就做緊，我唔知係 update 緊定係點樣嘅，咁所以咧其實入邊就有得好小氣嘅啫，咁所以其實自己又帶啲嘢嚟睇就會 OK 啦。咁有個飛機餐係一個包啦，同埋咧仲有一杯嘢飲，仲有支水，哇非常好，我自己覺得。樽水係好好嘅。咁嗰架機咧，我哋坐咧比較細啦，咁佢係左右兩排就2個位，中間就4個位咁樣，但係個位又唔係話真係好窄嘅，我覺得都算闊落。咁佢整體體驗我覺得算係 OK 嘅，所以呢個價錢嚟講，性價比算唔錯啦。咁我知道有啲人咧可能之前搭係麻麻地啦，咁我覺得都係睇彩數嘅啫，可能我哋都有機會咁整嘅。咁我哋今次咧第一次嚟福岡啦，咁我哋出到嚟呢個機場咧，佢係維修緊嘅，依家係5月11號，咁我唔知道佢係幾時開始維修同埋維修到幾耐啦。咁但係咧喺福岡機場出去其實非常方便嘅啫。
咁我哋而家咧就揾地鐵咧就會出去先，我哋就去天神先嘅。Let's go。呢度咧就係個機場嚟，一出嚟咧就係咁樣啦。可能之前係靚啲啩嗱，我哋而家咧就係去呢一個嘅福岡站嗰個subway。咁咧其實好簡單，同埋佢呢度好多巴士搭嘅，我有見到佢有巴士咧直接搭去熊本啦、去人田啊嗰啲都有。咁呢啲都係我哋今次會去嘅地方嚟。但係我哋今次咧係自駕遊，福岡其實攞車都勁方便，因為你揸翻出去咧又係勁快啦，咁所以都幾推介大家福岡自駕遊嘅。咁我哋而家就去揾個地鐵先。呢度咧出去地鐵站原來係要搭一個 shuttle bus 過去嘅。咁咧大家都係行同一個方向㗎，所以咧跟住人流就得嘅。係完全唔使驚。咁如果你係租咗車嘅話咧，我印象咧 Toyota Rent-A-Car 咧佢都係有架接駁車咁樣帶你去另一個地方攞車咯。啱啱咧我哋就搭咗咧一個佢嘅 shuttle 啦，咁佢嘅 shuttle 咧係唔使錢嘅。咁係喺頭先我哋嗰個機場啦、個 terminal 嗰度咧就要搭翻出嚟呢度啦。咁就係個地鐵嘅嗰個站啦。咁啊10分鐘係啦，10分鐘內就 OK 啦。咁其實都幾方便嘅。咁啊，沿途咧，我哋有經過另一個 terminal 咧，係再靚啲又大啲咁樣咯。咁但係嗰個我哋應該走咧，都係搭翻嗰邊嗰個 terminal 㗎啦，因為我哋都係搭翻香港航空走嘛。咁我哋而家咧就嚟到呢度福岡嘅地鐵站啦。其實咧，我哋搭2個定唔知3個站就已經去到咧天神嗰邊㗎啦。點啊？係咪落唔落到啊？得啦，我而家咧就開始咧搭車過去啦。我哋呢度咧搭過去天神站咧，其實咧就淨係搭5個站就已經去到天神㗎啦。今晚我哋咧就住1晚喺天神嗰邊嘅。咁我哋咧最尾嗰2日咧都會翻嚟福岡市區呢一度嘅，但係就唔係住天神啦。咁我哋而家就住天神先，因為咧係最方便嘅其中一個地方，我想講係勁得奇，一落嚟就有車啦。我哋因為佢兩邊月台咧應該都係向同一個方向走嘅，因為呢度係總站。咁我哋而家咧就係 K13嘅空港線啦嘅機場啦，我哋咧要去到08嘅天神 ，Let's go！ 我哋就嚟到天神站啦，勁快係10分鐘左右就係啦。咁即係話我哋由機場出嚟咧，其實真係半個鐘度啫，即係計埋等車嗰啲，我哋冇乜點等車咧，仲要。但係咧成個感覺俾我咧係都幾窩㗎，我想講呢度係有啲京都嘅感覺。即係舊少少嘅京都嘅感覺，但係成個整體嘅感覺幾好，同埋因為今日星期6啊，所以咧好多人，我想講。哇！我想講一出到嚟咧，呢度就係天神嘅地下街嚟嘅，係好多嘢行嘅喎，呢個應該係最後購物嘅地方咯，係幾靚嘅喎。我想講落雨都完全唔使怕咯，因為天神同博多都係大站啦。頭先博多已經好多人落車㗎啦。等等，我哋咧頭先就喺呢個商場咧，就叫 Parco 咧7號嘅出口嗰度咧就出咗嚟啦。咁跟住我哋而家就行地面咧，就過去我哋嘅酒店啦。其實行過去大概5分鐘左右就應該到㗎啦。但係佢咧其實 Google Map 係寫咧行下邊嘅，但係我哋就唔識啦。同埋驚冇樓冇電梯。咁所以咧就喺度上咗嚟先，因為咧我哋經咧 Parco 呢一個嘅商場咧，佢就有電梯咧，就可以直接上到嚟地面呢一度啦。原本咧 Google Map 咧係叫我哋出呢個出口嘅西1出口，但係咧佢係咧全樓梯嘅。咁所以如果大家係行呢啲西幾出口嘅話咧，佢係全部都樓梯嚟嘅。咁我哋頭先咧就喺呢個Parco 啦，即係7號嗰個出口咧就出咗咯。咁就比較好啲，同埋沿住佢應該呢度咧一落去全部都係沿住頭先個地下街嘅，咁所以咧都應該方便。但係個問題係你拎住咁多個篋嘅話咧，咁就唔好行嗰啲出口啦。我哋就到咗我哋呢間酒店啦，就係呢間 Quintessa， 唔知係咪咁讀啊？咁咧其實佢出邊咧都有幾個車位係可以泊車嘅，咁但係佢就唔係免費泊車嘅呢間酒店。咁所以點解我冇租車咧？就係因為我覺得好似唔係好需要。入口就係漫畫。哇！好啦，我哋啱啱咧就 check in 咗啦。咁咧，因為頭先泊到門口咧冇電咧，咁所以我哋咧一陣間出去嘅時候咧，再補翻泊咧呢間酒店係點。同埋咧，因為我哋而家咧就歇一歇咧就會出去啦，咁所以 room tour 咧就會一陣間咧先至再做。夜晚翻嚟。係啦，咁但係呢度其實唔係好大啫，咁但係入到嚟個感覺係幾好嘅，咁我哋休息下先。我哋咧就啱啱歇咗一陣。好，我又換咗個裝束，好似第2日咁樣啦。係啊。因為我哋2個咧都好早起身啦，跟住我哋就係咁意淋咗個身，跟住就輕鬆。係啦。因為咧，自從上次咧飛過 Red Eye 之後咧，我真係發覺完全係做唔到，即係至少都要咧喺屋企瞓翻兩三個鐘，跟住先至再去搭飛機會好啲。福岡咧有一樣嘢好出名咧，就係咧一啲屋台啊，咁咧就係咧佢喺街附近咧就會有一啲突然間夜晚先有嘅鋪頭咯。咁其實咧以前我哋成日喺 YouTube 咧都睇得多㗎啦。係嘅。原來實物咧係咁樣，我感覺係。比我想象中細。係啊，我以為係即係佢都搭出嚟咧係。
好大間咁樣啦，即係啲人影到，但係原來係細細間咁樣咯，同埋應該係好多嘅。咁但係呢啲嘢食咧，即係我聽翻嚟咧，唔係真係特別好食嘅啫。就算風味咯，食係啦，咁我哋都會去食下，但係就唔係今晚嘅。行咗5分鐘都冇，就嚟到 Human Made 啦。唔係㗎，行咗10分鐘。有10分鐘咩？唔覺啫。勁大間喎！呢間 Human Made唔係講笑。得啦，買咗嘢。入邊呢間咧鋪頭咧，原來都幾大喎間 Human Made，我想講。同埋咧，佢好多咧，即係佢同一般嘅潮鋪都係一樣啦。你睇到嘅款咧，嚟到係冇嘅，完全我想講。咁我就淨係買咗一個1 pack 嘅 logo T 恤啦。幾多錢咧6000 yen 佢有 tax free 嘅，咁就係啦，tax free 咗就6000 yen 咁樣。我再考慮下買唔買其他，因為佢有牛仔褸咧，其實幾靚。佢咧其實啲恤衫幾靚，我想講。但係咧，小姐睇中嗰件咧，我又唔係特別好中意。咁所以就好好笑。就再兜下圈，再行下先啦。但間鋪頭幾靚嘅。但係 Human Made 係幾靚嘅，呢間鋪頭真係幾唔錯。你哋睇下都 OK。我都冇諗過佢會開喺福岡，老實講。好啦，今次我極速買完嘢之後咧，而家就到小姐去行佢嘅百貨公司啦。咁咧呢度嘅百貨公司咧，我除咗 Paco 之外，就有啲林林沈沈嘅細嘅公司啦。喂 ，close 嘅呢個。咁呢度呢一個咧，又係類似 Sogo 嘅一個百貨公司，我係冇聽過呢個名嘅直頭。Iwataya，咁我哋就穿入去，然之後咧佢會穿過去，係啦 Paco 巡視係咩意思啊？難得我一樣嘢都冇買咧，就出咗嚟，我真係穿過去嘅咋。係啦，啱啱嗰個我哋係穿過咗啦，穿過咗之後咧就見到呢個 Solaria Plaza， 賣名牌嘅都係。係啦，主要都係名牌嘢為主。嗰條街好得意。係喎，呢度有一個叫新天地嘅，我哋行下呢啲街啦，應該會安全啲嘅呢啲街，即係冇乜特別嘢可以買到啊。行下咧，我哋就翻嚟頭先我哋咧出嚟嘅嗰個位啦 ，Paco。呢度咧除咗可以行 Paco 之外咧，仲可以去埋下邊嗰個地下街。咁我哋行一陣咧就諗住去食嘢咧，因為咧第一日咧真係會有啲攰嘅，我想講。就算咧唔係，即係你唔係坐 Red Eye 咧，我都覺得開始有啲攰。唔知因為翻工咧。呢個商場咧，佢係有本館同埋新館分啦。咁啊，最高就係8樓。我哋而家咧就上咗最高嗰層先。點解咧？因為咧呢度有一間勁大嘅漫畫鋪，跟住係好多一啲扭蛋啊、一啲動漫嘢啊咁樣嘅，好興奮啊！呢度令人哇！我想講而家行緊呢度咧，呢一層係真係好多唔同嘅漫畫，好似咧我上次去入大阪咧亞多巴斯上邊嗰層咁樣咯，勁多。同埋咧，佢隔離咧有啲鋪頭咧係買一啲唔同動漫嘅一啲周邊咧，但係好多都係 T 為主，同埋一啲 sticker 咁樣咯，所以有興趣都可以嚟行下，係好多都有我想講係。跟住落到嚟7樓咧，佢有一間咧係海賊王嘅一間專門店，我想講有晒嗰啲通緝令啦，新嘅通緝令啦，當然係。跟住咧就有啲 vintage 嘅鋪頭睇下啦，然後咧有一間有得賣波衫，同埋咧佢仲有一間咧係賣一啲卡嘅專門店喎，即係有啲 NBA 卡啦，又或者係唔同嘅寵物小精靈卡啦，或者係其他卡 game 嘅卡都有咯。好啦，我哋啱啱咧就行完 Paco 啦，小姐就有進帳喺 Urban Retreat 嗰度買咗件褸，係 Urban Research 嗰度咧就買咗件褸，同埋買一個耳環都係 handmade 嘅，係福岡嘅 artist 做。咁我哋而家點咧？去食啲嘢先，因為行到好攰啦。係啦，咁我哋咧揀咗一間拉麵咧去食嘅，因為上次我哋去大阪、京都咧係冇食過拉麵嘅。咁所以今次咧，我哋嚟到咧就第一餐咧就食咗拉麵先。我哋咧最後咧都係決定咧落去 Paco 下邊嗰度食。Paco 下邊咧其實佢係一個類似 food court 咁樣嘅地方啦。咁下邊咧有2間嘅拉麵咧，佢都有4.2分嘅 Google Map。咁我哋落去睇下咧，就食邊間好啦。我哋落到嚟咧，其實佢2間鋪頭就係喺晒 B 樓呢一度嘅 B1樓咧嘅一落電梯啫。咁咧我哋就揀咗呢一間叫做面之兼府。咁咧佢要排隊嘅，因為咧呢個時候商場咧都好難排隊啊。要買咗飛先喎。哦，so that，咁你去買啊？好啊，我知你食咩球點就可以。可以啊，可以。等等，我就買咗拉麵咯，成功買。咁留意翻咧呢間鋪頭咧，你去排隊之前咧，你係要買咗飛先，買完飛之後先至再排隊。咁咧，我咧就買咗1人1個拉麵啦，咁就一個辣一個唔辣嘅，跟住就係加兩支生啤，咁 total 咧買咗4550。張飛都好好，部機都好容易用，同埋咧啲 staff 咧，如果見你好 confused 嘅話咧，佢會幫你嘅。同埋咧，最主要係咧，我哋以為咧呢間拉麵店係有餃子食啦，原來佢冇喎，佢係淨係出名拉麵。我哋試試佢。哇！我哋食完啦，超滿足，好好食同埋好飽。
係，我係冇諗過，原來係，我唔知係因為我哋太攰定係點樣啦。但係呢間嘢係超級推介。咁佢係煎麵啦，咁另外我哋嗌咩咧？咁啊，小姐嗌咗佢普通嘅嗰個煎麵啦，咁我就嗌咗辣啲嘅嗰個版本嘅。咁佢辣咧係有4個 level 俾你揀，咁我已經揀咗係 level 2嘅啫，即係中級嘅啫。真係幾辣，我想講已經。但係你個中級係 crazy 喎，其實所以真係佢已經話俾你聽係辣㗎啦。咁我覺得佢排隊好嘅地方係咧，你排隊嘅時候就已經買晒飛啦，你買咗飛咧，就嚟到你啦，咁佢就會將你個飛咧就會攞入去啦，然後咧佢就會開始整你嘅嘢嘅。咁其實你一坐低咧，5分鐘都冇就嚟5分鐘啊！我想講3分鐘都冇就已經嚟齊晒所有嘢，係啊。我覺得咧，其實佢係最 basic 嗰款啦。我嗌嗰個咧係有一塊叉燒同埋有一隻雞蛋，再加3塊紫菜。咁女仔食咧係好飽，我去到最後食唔晒個麵係師兄食。咁佢係有分300 gram 嘅大成啦，同埋有 regular 嘅250 gram。咁我哋都係食250 gram 啦，我哋都唔係大食嘅人。但係你揀300 gram 咧，都係唔使加錢嘅。師兄咧就中意食偏濃嘅湯，如果咧係女仔嘅話咧，口味比較清淡啲咧，其實我係有再加湯嘅。因為食到一半我就覺得好流，咁就可以再加湯咁溝淡少少。同埋啤酒咧，我係冇諗過佢係俾一支大嘅 Sapporo 咯，咁所以好滿足嘅成件事。但係冇乜人飲酒嘅，得我哋飲嘅啫。因為本身你拉麵鋪頭一定會有凍水去提供啦，都唔係好貴啦。咁係我哋食咗4500 yen 左右啦。呢個係4500 yen 係因為我哋飲啤酒。係啊，如果大家唔飲啤酒嘅話，其實3000 yen 左右嘅啫。咁而家我哋咧雖然咧就係9點鐘啫，但係我哋就已經翻酒店啦，諗住，因為有啲攰嘅。同埋聽日揸車。係啦，咁我哋翻去咧就影一影我哋間酒店俾大家睇下。我哋翻到嚟酒店啊，咁咧佢咧其他所有嘢都係自助嘅，但係留意翻咧，佢哋係冇提供水嘅。咁所以咧，我哋就自己買咗啲水。係啦，咁呢樣嘢係比較冇咁好啦。咁我唔知係咪有得攞定點，但係我見係冇啦。咁佢其他都有嘅，呢啲牙刷啊、梳啊、鬚刨啊嗰啲全部咧都會有提供嘅。咁咧呢一個位咧就係借漫畫嘅地方啦。咁借漫畫咧其實就有一張圖書證咁樣啦，你當係，咁你就可以攞嘅。咁啲漫畫喺邊度咧？就全部都係喺晒入口呢個位啦，就係圍住呢度。咁佢分晒類啊，即係少年啊，嗰啲青春嗰啲少女漫畫之類都有啦。咁你出名嘅全部都有，例如火影又有啦，跟住巨人啦。然後我睇下啲咩，我仲係我識嘅先。嗱，我張全部都係日文版嘅，好似以前咧細個咧去雲喜，我唔知大家有冇去過雲喜借漫畫或者去其他啲漫畫鋪借漫畫都係咁樣咯。佢係全部都包得好好，勁好。同埋咧，佢每一次咧最多咧淨係可以借咧10本嘅啫。咁你借咗咧就可以攞翻上去嘅。咁就要擺低張圖書證啦。咁啊，佢包得好好嘅。同埋咧嗱，譬如睇 One Punch Man 啦。佢真係 keep 得好好喎，嗰啲漫畫。我自己啲漫畫我都冇即係咁樣包，佢真係幾好，證明佢哋其實係好愛惜呢一樣嘢。我準備借嘅咧就係佢啦。我最近咧突然間諗翻起嘅一套漫畫就係《衝鋒21》，佢真係有晒我想睇嘅，除咗《男兒當入樽》啦，不過《男兒當入樽》我睇過類似啦，《鋼鍊》啦，其實我自己有一套已經係。跟住咧仲有呢個美食的俘虜啦，《One Piece》啦。即係應該有嘅都會有咯。係。Let's go。好啦，咁我哋頭先食完飯咧，就而家喺酒店度嚟同大家嚟講 room tour 先。咁我哋今次咧住咧就係 Quintessa，佢喺天神嘅酒店嚟嘅，咁就佢係漫畫酒店啦，所以喺 lobby 嗰度咧有一個好大嘅位咧，其實你可以借漫畫。頭先先嗰隻，我以為佢借幾本啦，點知佢借咗10本。咩可以借10本？都借10本都咁咧入到房咧，我哋其實係 book 咧 regular 嘅房型嘅啫，咁就唔係話好大啦，但係都合理嘅。一開頭咧一入到房咧就會有風筒啦，呢個佢都幾好。我頭先咧係咁以 double check 過咧，佢有少少似咧。我哋以前喺湯房用嗰時嘅 Panasonic 風筒嚟嘅，咁就有唔同款啦，同埋抗菌。其實咧酒店咧係有一系列嘅嘢咧係可以免費借嘅。咁我咧純粹係出於好奇心咁問佢，結果咧我借到一樣我覺得好重要嘅嘢，女仔係一定會需要用嘅，就係係直髮夾啊！佢呢個再加可以捲髮，即係佢係兩用嘅。同埋咧牌子咧唔係 cheap 嗰啲牌子，都係呢個係沙宣嚟嘅。呢個幾好，但係你呢個咧就要喺 lobby 度借。咁我聽朝就試下佢好冇用，因為我係有帶 GHD 嗰個嚟嘅。但係既然有第二啲牌子嘅話，就試試。跟住呢度啦，
就有茶杯同埋有2個茶包。留意翻咧，佢呢間酒店咧同我之前喺東京住嗰間咧就唔係好一樣。東京喺新宿住嗰間咧茶包就隨心攞嘅，隨意攞。咖啡都係，佢呢度冇咖啡，淨係得茶。跟住下面就一個雪櫃啦 ，mini 嘅雪櫃。都係好 typical 嘅日本雪櫃，係空溜溜嘅。我覺得咧呢間房咧啲燈咧係比較偏暗啲嘅，所以如果係中意光猛嘅酒店嘅朋友嘅話咧，呢個就唔係幾好啦。廁所咧我就已經擺好晒我哋嘅日用品喺入面啦。頭先咧我哋 check in 之後咧就喺度係咁以沖個涼淋個身，但係我發現咧佢浴缸咧比我哋平時嗰啲咧係再高少少，所以咧我冚親個膝頭哥。係啊，我跨過去嗰時我冇 expect 到係佢係要咁。跨勁大級喎，佢係好即係比我想象中係長啲，所以冚親個膝頭呢度。所以細小嘅女仔咧，唔係你係細小嘅女仔嘅，細粒嘅女仔，唔係好高嘅女仔啦，就要留意翻，或者隻腳唔係好長嘅女仔就留意啦。咁頭先試過嗰個水壓咧都唔錯唔錯。經過上次 APA 之後，呢個都係 APA 嘅紙杯啦，呢個係膠杯嚟嘅。咁樣好啲，師兄好在意，係咁易俾你愛嚟掛衫嘅地方啦，都有足夠嘅衣架嘅。但係因為我哋咧淨係住1晚，所以咧我哋就唔會掛衫啦。好，咁我哋今次 book 嘅房型頭先都有講過係標準雙人房啦。咁張床咧就唔算好大，其實同我哋屋企嗰個差唔多嘅啫。但係頭先咧係咁易挨落去咧，個軟硬度都幾適中嘅，都幾舒服。同埋最緊要咧喺呢間酒店咧一入嚟嘅感覺都係好典型嘅日本酒店啦，你會感覺好乾淨，咁就。真係一粒塵都冇，同埋你唔會發現我哋之前住咧，喺澳門嗰啲酒店咧係個窗有啲污漬嘅，呢度咧就真係一滴污漬都冇嘅。呢一位咧其實佢原先咧係可以收上去嘅，咁所以成間房嘅空間咧其實係會大啲啲，但係因為我哋貨咧叉電啊各樣啲 gear 先 set up 咗個叉電嘅 station， 咁所以我哋就長期擺落嚟啦。呢度都係可以做化妝台又得，各樣嘢都可以。我哋都係同平時一樣帶咗2個大篋，再加1個細篋嘅。咁大篋嘅話咧，我呢個唔開啦，呢個係我嘅，入面好混亂下，所以唔好開佢。咁咧係可以擺到2個大篋嘅。咁你可以參考下師兄嗰個好整齊嘅篋啦。其實咧，如果2個大篋嘅話咧，我都建議大家可以就咁推開一邊，咁就空間會闊落啲，好過你咧攤開晒。咁始終呢度酒店咧就唔係好大，大約170尺左右啦。咁所以我哋善用下空間。佢咖啡台咧係面壁嘅，佢凳咧就一張。都係面壁嘅，又唔係即係你可以擰過少少向電視嘅，但係我就覺得佢呢一個位咧其實好窄呢度，所以就會坐得唔舒服咯。我覺得。呢間酒店咧，其實佢啲電掣咧都幾少嘅，我想講。咁計埋空氣清新機嘅嗰個位咧，就1、2、3、4、5個插蘇，5個插蘇位，就乜都係日本嘅插頭啦。咁跟住就有2個嘅 USB 頭位嘅。咁呢度係 USB 啦，即係喺呢張台度已經藏咗一個 USB 頭啦。咁另外有一個咧喺邊度咧？我都揾咗好耐，原來咧。佢喺床隔離呢度咧收埋咗一個，呢度咁樣都收埋咗個，咁你喺床隔離你咪可以用到咯。咁我覺得都幾合理 OK 嘅。咁同埋咧，佢呢度好嘅地方係咧，佢咧係有得租啲轉插俾你嘅，咁同埋唔使錢嘅。咁總之你如果唔記得帶轉插嘅話，而你又冇帶 USB-A 嘅叉電嘅話咧，咁你就可以問佢哋借轉插啦。電視啦，咁咧呢間酒店咧都唔係啲咩勁酒店啦，咁佢係間普通，即係有一個普通嘅電視啫。咁咧係唔會有 Netflix 啦，亦都冇嗰啲 AirPlay 啊之類嗰啲咁嘅嘢嘅。咁另外咧，咪平時日本啲酒店好興咧買嗰啲券咁樣睇戲嘅，佢冇嘅喎，我發覺。因為佢係放你咧，我哋租漫畫喺房。係啦。咁所以佢就冇呢個 offer 俾你啦。咁所以如果咧係中意漫畫嘅朋友咧，我覺得呢間酒店都唔錯啦。咁佢都有好多好正路嘅選擇嘅。咁你話唉，睇漫畫而家上網睇都得啦。喂，大佬啊，拎住本漫畫睇，同埋去喺網上面睇又唔同，即係你聽一啲串流嘅音樂同埋你買 CD 個感覺唔同一樣啫嘛。咁因為今日咧係星期6啦，咁我哋 book 咧就係大概900零蚊左右嘅啫，就未夠1000蚊嘅。咁如果平日嘅話，應該就會再平少少。同埋點解我哋揀呢度咧？就係因為咧，我哋留喺度嘅時間真係唔長，咁所以我哋就冇諗住揀啲好貴嘅酒店，因為我哋去郊區咧已經係住啲靚嘅溫泉酒店㗎啦。咁所以咧喺市區咧就會 balance 翻啦，咁就唔好住啲太勁嘅酒店啦。咁但係呢一度我覺得大家可以睇翻我哋第一條片去上夜嘅嗰一間 APA， 你對比翻嘅話咧，老實講呢間酒店我係完全係覺得好 OK 嘅，係你至少可以轉身啦，同埋你可以開到2個篋喎。你開到2個篋係一件幾緊要嘅事嚟嘅，我覺得。咁呢個咧就我哋第一日嚟到福岡嘅行程啦。我哋冇話去咗好多嘅地方，但係咧就食咗個幾好食嘅拉麵啦，同埋行咗街買咗衫。
係啦，咁我覺得幾唔錯嘅。福岡俾我嘅感覺啊，我第一次嚟係會令我覺得有啲似台灣，又有少少似京都，係啦。同埋咧，我哋頭先咧行咧喺 Human Bay 嗰一帶咧，其實真係好似台灣東區嗰邊嘅。但係我會覺得咧，福岡嘅人咧，感覺係熱情啲嘅，即係我譬如我哋去行鋪頭啊，或者去食嘢嗰陣時咧，啲店員咧係好熱情嘅。咁我哋今個旅程咧其實係去8日7夜嘅，呢個係我哋第一晚嚟嘅啫。咁我哋之後咧係會連續揸5日嘅車嘅，咁我哋就會去郊區唔同嘅地方啦。咁想知道我哋揸出去咩地方嘅話咧，記得留意我哋之後嘅片啦。好，咁今日條片咧就嚟到呢度啦。中意條片咧記得 like 同埋 share 我哋條片，未訂閱我哋嘅頻道咧記得 subscribe 我哋，注意 like 埋我哋 Facebook 同埋 Instagram。咁我哋下條片再見，拜拜。Chili baby,